各位同學，大家好啊！今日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利用現代小學數學裏邊嘅電子釘板嚟交一個平面圖形嘅功課。首先咧，我哋就入咗去現代小學數學嗰個電子平台啦。咁呢個同學咧應該都好熟悉㗎啦。好，首先入咗去之後咧，我哋會見到自學區、練習區同埋遊戲區。去到自學區嗰度，撳電子課本。然之後揀翻我哋而家用緊嗰冊書，就係一下 A。嚟到呢度之後咧，我哋就撳翻第9課平面圖形2。我開翻單頁先嚇。好，咁我哋去到電子課本嘅第81頁，咁就係見到呢一個電子工具、電子釘板，撳落去。咁我哋一開始就會見到9釘嘅釘板，我哋唔用呢個，我哋揀16釘板。然之後咧就揀翻橡筋嘅顏色，我哋揀紅色。咁我哋咧就試下做一個咧4邊形。同學可以咧就做三角形啦、5邊形啦、6邊形。咁做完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就將呢一個圖咧就 cap 咗佢出嚟，即係截取咗個圖案啦。咁如果同學用平板啦、手機啦，或者而家好似老師咁樣用緊電腦嘅咧，都可以將呢個圖案咧就 cap 咗出嚟。咁如果你哋係唔識嘅咧，就亦都可以咧用另外一部手機咧就影相影咗佢。好啦，咁呢個圖案咧就已經截取咗。咁然之後我哋開翻 Teams。咁開翻 Teams 之後咧，咁你就嚟到你自己嗰班嗰個 Teams 裏邊啦，咁就喺左手邊就會見到咧，就有啲主要頻道。咁我哋揀翻數學科，咁如果你見唔到數學科嘅咧，咁你咧就撳翻隱藏頻道，咁你就會見到一列嘅其他科目，咁睇下見唔見到數學科，見到嘅你就撳翻數學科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咗數學科，咁咧見到有開始編寫文章，咁你就撳入去。就將你頭先咧嗰個截取咗嘅圖案咧，就貼翻上嚟。又或者係用加嘅方法咧，就揀翻你影相或者係 cap 咗嘅圖案，就貼翻上嚟就可以噶啦。最後咧就係撳張貼就得噶啦。咁至於呢個主旨咧，就係唔需要寫嘅。咁我希望咧今次介紹完之後咧，咁同學咧就好快可以交到你哋喺呢個電子釘板做嘅一啲作品啦。好，咁今日咧就講到係咁多先，咁就拜拜啦。